財神到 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新年好啊！我叫 Wilson 啊，今日咧係初五迎財神嘅好日子喎，祝大家咧開門就見福，財星就高照，新一年咧財運亨通，大家都賺到盆滿缽滿。講到接財神咧，接嘅咧就係一份好嘅意頭同埋一個好嘅寓意啦。而真正嘅財富咧，更加係需要我哋用清晰嘅頭腦同埋長遠嘅計劃去迎接同埋管理嘅。作為你哋財富規劃嘅夥伴呢，我嘅職責啊就係用專業同埋我嘅經驗陪你哋一齊揾接財富嘅機遇啦，善用管理而家嘅資產啦，同埋可以更加長遠咁規劃我哋嘅將來。我呢度咧願財神爺嘅祝福咧帶俾你哋新嘅一年財星高照啦，個個都投資得穩穩健健，年年都有增長。再喺呢度咧祝大家做緊生意嘅你哋生意興隆，大家投資順利，恭喜發財，恭喜恭喜！